多謝收聽小林麻麻啦。5月4號嘅賽事啊，咁啊揀咗第九場同第11場作為心水推介啦。咁啊，今次嘅賽事第九場就搏去爆嘅，第11場就覺得正路嘅，但係馬膽我會偏向選擇一啲唔係神似啊，唔係棚才去做膽，因為驚啊，都有少少擔心啊。好啦，先講第11場先，簡單啲嘅。先講一堆馬先啦。後銀派彩、瑞奇威風、時時歡聲、銳者勝、佳登、戰寶，全部都係較為側身啲嘅，作賽經驗冇咁豐富嘅，始終好似爭兩三個 run 先至到訂啲，或者有少少接近嘅表現嘅都唔定，所以今場就暫時放低呢隻馬。咁你放低咗呢一紮馬之後，你發覺咦，所剩無幾，都係不外乎神似彭才、歲歲有福。何好運、健兒快、元朗精英、定數呢7隻馬左右。咁如果我再揀嘅，我就冇咁中意又熱得嚟又冇乜根據嘅何好運啦。我知佢跑1,200好，但係1,400我就上季跑過又好似爭啲。啊、冇3班1,200咩？即係我覺得1,400米嘅難度高啲嘅，即係對於呢隻馬嚟講，你要挑戰彭才神池，我都覺得唔係咁容易嘅。啊、我所以就放低佢。咁啊，元朗精英我就反而揀佢做馬膽，因為上一次你擺喺前邊走嘅，俾我感覺係比之前係仲好、仲適合、仲有進步嘅時間又好嘅。始終佢輕過神池同彭才十幾磅，我覺得呢隻好似係穩陣啲嘅。又冇改到配搭啦，都係楊明人執姜啦。上次8檔，今次5檔。上次122，今次123磅，個情況條件啊因素，我覺得各方面都好嘅，或者係比上一場嘅形勢更加好，我覺得呢一場馬揀佢好啲嘅。另外一隻啦，神池我係唔揾佢做馬膽嘅原因，唔係話睇唔起佢，我驚佢個13檔，同埋依排嘅艾杜拿都係有少少令我有少少卻步嘅。咁彭賽啦。睇你有對隻健兒快有冇信心啦，同埋你就算你唔用健兒快做膽嘅，即係我揀另外一隻馬膽係健兒快啊嘛。你唔信小林啊，你揀翻彭才，我唔反對，但係你最好睇清楚阿蘇偉賢對上之前今日1至10場贏咗幾多隻馬，潘頓封咗騎師王未？要睇呢啲情況。有時你唔信邪嘅，即係你唔可以唔信邪嘅。你一早封咗騎師王之後嘅，唔好話潘頓，就算布文或者其他騎師都好，以至華將都好，有時好多時一早封咗之後，再有上場作賽，好多時呢啲馬係冇表現嘅，呢啲騎師係冇表現嘅。更何況今日蘇偉賢都幾多馬，或者已經喺1至10場裏邊起咗阿媽嘅，到呢場熱門嘅熱上加熱嘅，你有少即係會令到我有少少戒心啦。所以話，既然諗到嘅，不如就先揀健兒快先啦。健兒快都唔係話單純我成日講嘅文羅丁而去揀嘅，即係我成日都話文羅丁嘅係一個你買連贏，你買得文家良或者羅富全，你睇中佢一隻馬，你就先及下阿羅富全啦、丁冠豪喺邊嘅，咁去買連贏位置連贏，即係呢一個 formula 都好啊，係今季已經幫大家揾到好多錢嘅。實驗唔上嗰場羅富全贏馬，你睇下文家良嗰隻馬跑第幾，一定入圍嘅。咁呢場健兒快跑1,600咧，其實未喺佢墮馬引致氣管多血不良於行之前咧，佢跑1,600其實係水準高嘅。最好就係佢水準高得嚟係唔入圍先至正啊嘛！即係你先至一般人，你冇深入研究咧，你會覺得唔顯眼。更何況呢場有神似嘅彭賽喺度，變得呢啲馬就好似有一即係俾嘢遮住咗。咁我覺得呢隻馬，如果你跑得翻，佢好似季初啱啱上場嗰頭嗰三上1,600米嘅水準咧。喺呢一組即係1,400米嘅賽事嚟講咧，我覺得佢嘅入圍能力個機會唔細嘅，所以揀佢。咁定數其實
喺4班佢可以乾乾淨淨、乾淨利落咁贏馬，上到3班啊，嗯，處境唔好啦，外碟冇遮啦，13檔啦，令到呢隻馬好似誒唔係好，即係個表現麻麻地。咁我覺得今次有3檔，如果有心出擊的話，3344，我覺得對住呢一組馬裏邊咧，唔係話絕對唔得嘅，所以楞翻住佢。即係論實力，我話文羅丁呢3隻馬嘅實力，一定係元朗精英跟住順序落電而快，跟住到定數嘅。但係要睇形勢啦。咁範圍就係呢6隻啦，到時自己執一執啦。我肯定啲就係元朗精英就較為 OK 啲嘅。咁電而快，如果你之前你真係見到彭賽嘅馬房表現非常超卓啊，潘頓一早封王，咁你要小心啲嘅。反而呢啲到時熱上加熱嘅馬就會驚驚地。反而另外一隻歲歲有福，呢個要諗歲歲有福都係同阿蘇慧賢非常之有關係。蘇慧賢呢場馬咧，同阿蘇慧賢有關係嘅路數，即係嘅馬非常之多嘅，有佢自己嘅彭才啦，有歲歲有福啦，有銳者勝啦，有街燈啦，即係着燈嗰個馬主啊嘛，起碼有4隻至多。咁小心啊！而且歲歲有福都係一隻有能力嘅馬啊嘛，而且呢隻馬雖然過往俾我睇就係、好似贏埋啲慢步速啊，表現一般啊，唔係話各方遷就佢啊，都好似好難。你唔排除一次各方遷就俾佢擺喺前面，走走走下就到頂，都會入圍或者甚至乎贏馬都唔出奇嘅。即係你摸唔通呢隻馬啊嘛，佢應該係仲有啲分喺手嘅。好啦，咁呢場就揀咗呢六隻啦。咁第9場嘅，即係如果想搏下冷門嘅，咪元朗精英健而快，買簡單啲啊，再拖翻定數搏條位置 Q 咯，好命啲睇下搏唔搏到條 Q 翻嚟咯，或者二重彩咯。第9場啦，太太精神有135磅，有12檔，有啲同阿神池差唔多嘅。咁我揀神池都冇揀啊，太精神呢啲喺個4班裏邊嚟講，唔係一隻好超卓嘅馬，叫做恰好嘅馬啦。你個情況形勢冇咁好咧，就會影響佢爭勝嘅機會，甚至乎鬥志添。咁手到齊來啊！呢隻馬轉咗去徐雨石路喎，但係留意啊，手到齊來嘅同主馬係叫做手到再來，都係巨款團體嘅馬。齊來就去咗徐雨石度啦，咁再來仲喺阿彭子度，所以兩者都要睇下究竟呢一場馬快步向前同手到再來呢兩者有冇關係先。即係起碼講咗出嚟俾你聽，留意得到啦，兩隻馬都同彭子有關。就係手到齊來係，我覺得係冇乜機會啦，但係可以做到呢場起到嘅作用就係做補速。第3號勁進區啊，呢隻馬喺3班季初都識上名，賽事水準即係合 OK 嘅，唔差嘅。其實呢隻馬其實3班一直都唔吃虧嘅，喺3班甚至乎有機會我相信係有馬贏嘅嘛。落到4班其實大超嘅，對上咗幾次，特別有一次何澤堯未受傷嗰次，簡直係有馬可嘅。即係你睇到佢騎得尷尬，驚死騎多步會飆咗上嚟咁。咁呢啲馬時時刻刻都要記住啊！呢隻馬到訂㗎啦，即係呢幾仗咁會交代嘅。用中逆禮係有少少尷尬嘅，但係上一仗都用中逆禮，同埋我講過好多次，呢隻馬嘅配搭係前一次都用緊潘頓。有時潘頓你唔贏嘅馬唔係話佢去唔去馬，有時你幕後用潘頓嘅馬，有時就係好好去揾下隻馬嘅特點啊，邊度發力啊，邊啲係點樣跑先至為好啊？對上兩仗係用潘頓，所以你小心啲，呢隻競進區冇飛得嚟係，你話佢真係冇飛嘅，呢隻馬冇飛係冇乜可能。我相信你識馬嘅點都好，喂，佢前仗用潘頓都跑過第，輸過短頸，有乜可能你今次完全冇飛咧？
就我只係覺得呢場馬太多人側重喺勁沙塵同一定超呢兩隻馬身上嘅。咁勁沙塵同一定超係咪真係有好超咧？係咪真係可以好贏馬好沙塵咧？喂，大佬，你睇下一定超先。你上一次對嘅對手係咩馬？先睇時間啦，1分09秒4萬個標準時間。你對嘅對手，你輸俾加冠王，加冠王再出好似跑14嘅，即係贏咗呢一場馬之後，再出係跑14嘅，跑包尾嘅。跟住再睇啦，你勇創高峰勝多多跑第四，四單勝多多呢啲水馬嘅，冇乜贏馬嘅能力。呢場根本上就係一場未跑呢場，好似冇一隻馬贏過馬嘅，即係一場處女馬賽嚟嘅。去嗰個第二係咪真係咁值錢咧？咁值得今場嘅熱門咧？我有少少保留。二來隻馬你見到佢有個內閃嘅問題係唔細嘅，內閃到霍宏昇話。喺直路上催策時內閃，難以被力策至終點。唔係一次嘅，對上一次出賽亦都係嘅。咁啊嗰次仲要衰到罰咗5000蚊添，霍雲星。今次再繼續騎啦，反而佢騎過同佢合作無間嘅勁沙塵咧，就配咗布文。是禍是福真係唔知。勁沙塵又係咪好叻嘅馬咧？其實你輸俾少喜氣，同埋要提一提4月13號嘅賽事，馬會嘅掛牌係好地，但係你睇整體時間，全日每一場嘅賽事，你會發覺，咦，都高於標準時間，即係高於班制標準時間。我睇落去咧，就似乎係好快地㗎啦，未必係好地，所以你度馬時係要小心。即係唔好受個時間影響，以為啊好地去做1分嘢1秒6好犀利嘅。其實如果你係折算翻去，如果佢真係好快地，你折算翻去做一個標準時間計咧，佢都係啱啱好達到4班標準時間。咁啊對手啊，其實都係差喎。線路神話跑第三，一隻老馬風繼續吹跑第四，跟住咩飛越星空呢啲處女馬，小王爺處女馬，叫無情處女馬，成扎都係處女嚟嘅。咁你都唔係一場好叻嘅賽事嘅，以至乎邵喜喜未跑呢場之前都係一個處女馬。咁啊，所以賽事水準，我覺得唔係話非常之高，喺勁沙塵同一定超裏邊嚟講，咁呢場嘅賽事水準高唔高咧？都唔係高，只不過呢場都有一啲馬係有曾經贏過馬嘅，好似碎炸啦、奔妙星啦，以至到係啊，佢呢兩隻贏過馬。咁啊，所以我覺得既然係水鬥水啦，倒不如你再偏向一啲冷門啲，揾翻啲曾經喺呢個路程有個好表現嘅配搭上，你又發覺比之前係加強咗。第一隻就係碎渣啦，碎渣由蔡明紹換翻艾少禮，艾少禮就係呢隻馬上季贏嗰個騎師嘅。咁啊，上一次對上一季贏馬嗰時嘅，就係一個我記得係一個好快地慢步速時間嚟嘅。水嘅嗰場賽事唔顯眼，但係你唔好話佢始終係真係贏到馬。到今季啦，即係加咗分之後踏入今季咧，一直都係輸5、6個馬位，嗰個分數慢慢減下，減到嚟而家啦，即係輸咗5、6次之後，減到嚟而家50分，正正係佢上季贏馬嘅分數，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佢由蔡明紹換翻艾少禮。其實前一次咧換艾少禮跑1650咧，佢已經做得翻呢隻馬係擺得喺前邊走嘅，即係已經係擺得翻喺放啊跟住前領馬。到你上一次再用中譯禮跑千四咧，都叫做接近可以做到呢個擺喺前邊走呢個動作啦，呢個最基本。因為呢隻馬唔擺喺前邊走，你鬥後勁就輸實噶啦。咁啊，起碼做到佢最基本嘅功夫啦。咁啊，賽前做試一個閘，我覺得嗰個閘都有佢個睇頭嘅，即係喺前邊走下走下，翻到嚟只係輸俾有推騎嘅做好自己。我覺得整體嚟講，隻馬係翻咗嚟8,899嘅。咁我覺得喺呢一場馬呢一組馬裏邊係夠用嘅。
咁另外一隻賓妙星唔係話換咗潘頓先去留意，你留意下上一次佢出嗰場1200米嘅賽事咧，韋基力嗰喺嗰場賽事裏邊咧係完全塞車直路，係冇點騎過。你睇賽後報告啦，其實都有講嘅。賓妙星最後150米唔係應該係咁樣睇，最接近300米處就喺手盡同埋競蘇之間受困，未能望空，最後150米又未能望空，即係全程都冇望空咁滯啦，因而未能被力刷至終點，就係咁啦。咁你當嗰場馬就冇跑過，咁呢隻馬喺四呢一組裏邊嚟講咧，四班千四米曾經係今季初贏過馬嘅，唔係話特別叻，但係起碼識得贏。其後再出啲邊闖啊、君達德啊、博愛先鋒都係有頭馬嘅，咁可想而知，你對比呢一紮一定超過勁沙塵，反而賓妙星好似仲有少少睇頭喎，而且佢又唔係成為大熱門啊、次熱門啦，仲有嗰兩隻喺度遮住佢。咁男爵爺唔係金鑽精靈都唔係差嘅馬，即係質素唔差嘅馬，只係爭一兩次或者兩三次嘅作賽經驗啦，先到可以話更加有競爭力啦。盼月啦，亦都係俾我感覺就係、都係水㗎啦，咁穩陣啲你要去贏馬，減多兩三分啦。凱旋幸運五班升上嚟，係咪五班升上嚟啊？係啊。五班跑咗係第二，升翻上嚟四班，有少少唔係話咁有水準，但係喺呢一場馬都有可能係跑到一啲4-4-5嘅機會嘅。即係如果呢場歲詐你好深信歲詐係贏得馬，其實你或者係要諗凱旋幸運。只不過我如果唔揀快步向前的話咧，我都係揀凱旋幸運，因為董明朗你一睇就知你係拍住阿蘇偉賢個馬房嘅騎師啦，即係你唔少上季到而家今季，你同蘇偉賢嘅合作係唔錯㗎。蘇偉賢搏馬有時你都會諗下，咦佢嗰啲楊明倫啊、董明朗啊嗰紮騎師喺邊？你係要咁諗。咁睇下你要凱旋幸運定快步向前，我啊貪心啲，快步向前。徐雨石出隻手到齊來用毛顯東，正路係唔使揀。但係至於手到呢隻快步向前咧，吸引我就係去個試集。我覺得佢試集咧喺個千二集裏邊咧，佢慢慢喺下邊都係遮遮掩掩咁樣，唔使點推騎而去啊、有少少加速力嘅跟咗上去嘅。其實嗰好短暫嘅，即係嗰幾步係好短暫。要細心睇先睇得出嘅。我覺得嚟到呢個分對住呢個對手，仲要用一個減7磅嘅騎師，我覺得未嘗不可啊！即係佢有稍為有少少進步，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唔係話絕對冇可能。況且佢輸得真係好遠嘅。佢其實呢隻馬咧，俾我感覺係咩？有啲人咧係好衰，即係好似社會裏邊有啲人成日扮到一個弱者咁啊。但係喺重要關頭啊，喺有利益嘅時候，佢自己嗰個 quality，即係自己嗰個實力就會表現出嚟嘅。即係呢隻馬，你第一仗就用阿寶妮姐姐，第二仗就去用阿潘明輝，第一仗就放頭，第二仗都係放頭跑千四嘅，跟住跑完千四走去跑千8，一仗就後上，一仗又放頭。想點啫？又用啲外來嗰啲，你喺香港地人生路不熟嘅金城江，即係聽你老點嘅，跟住又用啲唔顯眼周俊樂，咁今次用黃志華減7磅，即係你不嬲都係想係表現係一個弱者咁啫嘛？呢隻馬其實係咪真係咁弱咧？但係今次咧，其實喺配備上，操練佢有個試習唔係太差，喺配備上去改動過唔少嘅 SB 減啊、重戴眼罩啊、重新綁脷啊，梗係有啲嘢想試試嘅。
我覺得咩扮弱者啲，你唔好，你當我發噏風都好啦。總之你做咁多功夫都好啦，我覺得好啦，拖埋你啦。即係你唔知或者搏到個位置 Q，你已經係好非常之好分。呢隻馬應該係超級好賠率啦。咁你如果買勁沙塵呢啲，即係喺我嚟講，我唔會咁冇志氣嘅。我寧願唔 Q 中嘅啫。即係喺呢場合講真嗰句，你中勁沙塵但一定超，我燒炮仗啊！我又唔會靠呢兩隻馬發嗰達嘅。咁你如果尤其是你買位置 Q 添，或者買連贏嘅，你梗係睺下啲冷門啊！42倍7.4位置有飛，因為好明顯嘅，你幸運伙伴41倍今朝開飛啊，位置都係8.7，呢隻42倍個位置7.4，咁唔係有飛咗咩？即係梗係落咗少少飛啦。好啦，咁啊，大致上係咁啊，所以點解你話我個興趣反而擺喺第九場，搏下睇下有冇得爆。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咁啊，希望今次中到啦。咁啊，最後啊，祝啊會員啊 Raymond 生日快樂啊！希望今日幫你中到呢個六環彩正獎，或者你自己都靠你自己都已經中到咧，係咪？好啦，咁啊，生日快樂，拜拜。